咁佢個窿咧應該係 for 你咩啦？呢個你做下嘢途中，你可以抌低佢咁啊，去空隻手出嚟做嘢，咁你可以攞翻上嚟係嘛？呢個係好似呢個 S 嗰把 Isula 咁啊，咁有個窿嚟嘅，呢個咁嘅用途你可以做嘢，做下你掹翻把刀上嚟。咁個柄係G10嚟嘅，係一個 G10嚟嘅。佢磨完之後，但係冇拋光，係啞式 G10，唔反光嘅。咁有足夠專屏啦，咁喺呢個勾盒，即係後邊呢度。點講咧？即係你話呢啲係用嚟收藏下都 OK 嘅，收藏都 OK 嘅。